你啲人喺度咁樣搭上，跟住企起身，係咪突然間撳一聲？新車通常都係咁。係啊，有啲新嘅都闊嘅。ADL 嗰啲咪係呢種呢個位先至會闊，其他都窄。咁嘅咪有櫃仲死啊！有櫃我隻腳屈到，我真係坐唔到嗰啲。係啊，打斜。啲中等款啲車咧就真係呢架車都夠㗎啦。中等咯，但係未至於好快退嘅嗰款咯。起碼就呢款其實仲有7年先退，仲有7年。差唔多啦。唔係應該仲有6年。而家仲有幾架 N 字頭 N 字頭都係呢個牌子啊！有啲都係 ADL 咯，英國亞歷山大咯，而家通常嗰啲。因為以前 N 字頭都有，唔係車迷，係對佢有研究，中意啫。研究下。地鐵我都 OK 啊，地鐵同巴士我中意。呢啲迷係咩程度？幾嚴重？有啲好嚴重到喺街度影一架新車出嚟行一條線就唔係你直情衝馬路嗰啲講粗口孤連嗰啲啊！我係唔會同其他巴士迷啲路迷接觸嘅，因為我知佢幾乞人憎㗎啦。所以我唔會係巴士迷咯。我純粹中意咯，愛好者咯。我係有時為一堆人有架新嘅巴士線路，唔會同嘅。其他地方啲車迷都仲好少少，香港嗰啲話唔得。唔係瘋狂，直情離譜到七彩。有啲好細啫喎，有啲真係我見到好細嘅，小學啲咁出嚟咁樣，至少話中學都有啦。中學實有。成年嗰啲好少少嘅咋，除咗一位姓麥叫天朗嘅呢位人，佢30幾歲仲係咁幼稚。藍田舞啊！佢個花名叫藍田舞啊！嗰啲咁嘅人。嗰啲抌膠樽落喺汽車度啊，話擋住會影巴士喎，嗰啲唉，唔好制添啊嗰啲。暴力啊！玩下啫，睇下啫。係啊，會啊。誒，唔好意思，有落，唔好意思，唔好意思。有落。而家你邊度落準備啫嘛？又咁多樓頭，點解啊？都係睇真人冇心理準備。
車都叫佢停啊，都冇辦法啊，揾食嚇未到㗎。要買唔使咁多買嘢。喺住成山就攞嚟火車站攞袋死嘅，佢又攞一袋成。我話你今日攞咗先啊！可能咧，我哋都去嗰個去收啲嘅攞山，有人攞嚟攞去。買就算我休息幾日，我都有時私人公司都去唞下氣啊！有人約我有飲茶去邊度啊嗰度，係啊，我都去㗎呢啲有晚跑我又去買幾十蚊嘅，都入去睇下，好啊，拜拜。我去日場買翻嚟屋企。